我同你講就係因為而家價哥仲未將我私有化嘅時候，你哋就要快啲冧掂我，咁樣先至係啱嘅。等佢將我私有化咗嘅時候，冇你哋咩閪事啊！你點解成日都覺得價哥要撳我個波，我就真係好唔理解，做咩啫？係你心目中價哥係咩人？我好想知。你成日都要講佢，真係好奇怪啊！好奇怪啊！真係好人，你覺得佢係好人，你又覺得佢會喐我啊？又會覺得佢係爛心佬。等陣，我笑多2分鐘先唔該。買青妹博主嘅身材你中意，我睇下先。哦，呢個我都中意嘅呢種身材，我都會中意。笑死我！價哥心目中係你，唔係價哥係你心目中係咩人？鹹濕佬。Sorry。你痛嗰陣咁係要幫我㗎？唔係㗎，我覺得唔係咁㗎咯，唔至於咯就。回覆咗我個評論。變裝吧，上跑車，立馬變。痛過幾多次？我唔記得，我不記得了。來吧，上跑車，上法拉利，讓我看一下你們的誠意。弟弟做咩？幹什麼？我把那個直播時間改回來。我人數越嚟越少，我痛咗幾多次？我唔記得啦，我頭先同你講過，我唔記得啦，我不記得了，我真的不記得，知道嗎？居然入到群，你入到群啦！你有燈牌你就入到群㗎啦，你有燈牌就入到群。我大概再播6分鐘我就下了，因為我明天要上班。然後明天晚上你們可以去小音符那邊看我，小蝴蝶那邊看我。你們去小音符那邊可以看到我。我化妝的時候還是會播小紅書的。好想送俾你哋攞係。你好有毒啊你 BB。你上上班就得啦。乞人憎啊你咁樣，我要上班啦！我想講，我要上班喎。你唔錫我啦，你死！你唔使玩，你出街瞓，嬲啊！你自己都要㗎，同呢算啦冇。
又出街瞓，係啊，但係你出街瞓，哼，你衰人出街瞓，想凍死你咩？大想凍死你，凍死你實就唔要你啦！狠心啲換過一個，換個新話，換個新嘅粉絲，求其揾一個，求其揾一個頂替嚟，哼，嬲完，肯定嬲啦，冇愛，你都冇愛啫，頂你個肺啊！成日老聽我聽日要上班分手啦，唔好同你拍個拖啊，唔該，未同你拍過拖，屌，哼，衰人。仲有4分鐘我就落啦，仲有冇人黑票？有沒有人去票？還有4分鐘我就要下播啦，然後睡覺覺了。上一下那種小的給我就好，又唔係一定要拍拖先可以分手，咁仲有咩可以分手？分開你嘅豬手係咪？係咪分開你嘅豬手？康大哥幫我冇啊！你想講乜嘢咧？我唔知道，唔知你想講乜嘢，一路問你啲問題，我唔中意你問呢啲問題。呢個人唔衰過，係啊，我承認。你已經夠衰噶啦，居然仲係有衰過你，真係衰，真係衰。我咪好慘咯，一個衰過一個啲粉絲。Winnie， 我好少知道 Winnie 係邊個，我記得嘅。我嘅價哥好咪得咯，咪得一個價哥係好嘅咯。唔識得起嘛，成日都要問呢啲問題，唔中意。價哥都唔會問呢啲問題，價哥從來都唔會問我話你幾耐冇做愛啊，你幾耐冇搞我嘢啊，價哥從來都唔問呢啲問題嘅。佢好尊重我咯，我覺得。佢咪話你有冇俾人哋咩咩咩過啊？唔會問呢啲嘢咯。頂你個肺咩？你咪想俾人踢出去啊？屌你真係！點會問？大把人問呢啲啦，我直播間超多人問呢啲嘛。你幾耐冇咩過啊？你幾耐冇同你前夫咩過？你最後一次同你前夫咩？或者同其他人咩時候啊？同邊一個啊？幾時啊？好喺度呢啲。成日都要問話，價哥冇幫你揸過波啫，價哥冇幫你按過胸，呢啲嘢好無聊咯。咁我如果同你講話係啊，撳過點樣揸過，點樣做埋我先啊，咁點啊？咁點啦？我就算我同佢做啊，我同佢做乜嘢事都係我嘅自由啊嘛。唔知你想要咩答案咯？我就冇。講咗好多次噶啦，真係講咗好多次噶啦。我同我前夫離咗婚夠做愛咯，咁點啊？係咪要管啊？係咪要罰錢定係點捉我啊？你收翻呢句。係啊，得㗎，點解唔得呢？我哋嗰時啱離婚，我哋大家都唔習慣，啱啱離婚，仲未接受到離咗婚呢件事，所以住埋一齊。